小夏，一陣咧你扮我女朋友，咁如果嫲嫲講乜都好啦，你就微笑點頭。啊，仲有，如果我一陣話咧俾，咁你就將呢一袋嘢俾嫲嫲 ，OK？ 做緊咩啊？我真係癲咗。阿龍，家嫂，哎呀，你翻嚟好啦，我哋食飯啦！哎呀，真係好耐唔見啊，家嫂。家嫂啊，你食好少嘢㗎嗬？啊，係啊，佢唔舒服啊，作嘔。作嘔？作嘔。你作嘔啊？家嫂啊，唔係我沉氣啊，其實我哋張家咧係得我哋阿龍一個慈姑症，你明我意思嘅啦？你哋有做愛嗬？而家係冇大肚咧，冇咗入頭。我咧講真啊，我好中意第一胎係男仔。啊，你估佢係男仔係女？冇咁樣捉嘅個頭。而家唔可以搭你住。哦，我明白，小氣啊，小氣啊，我連我孫嘅名我都諗到啦，就叫做張春燕。我咪張春燕咯。嫲嫲好耐冇試過咁開心啊！喂，你喺邊啊？唔好心急啊，慢慢嚟嚇。得，有位即刻入去嚇。你即刻嚟啊！好。小姐唔好意思，排隊好嘛？嗱，我俾張飛你啊，我呢個個個都要排隊。喂，邊個？天啊！啊！